家好，我係一個美麗嘅人啦。今日我唔係做鹹事嘅，我係咧介紹一個人。佢係一個都係一個主播，佢係呢個人。就係一個叫電視人嘅，佢嘅咧嗌頭咧係叫好好味嘅豬肉清湯啊！佢嘅嗌頭係咧好好味嘅豬肉清湯啊！跟住今日就係所以就想介紹呢個好好味嘅豬肉清湯咧，係嘅弟弟啦。唔係幫你今日咧唔該幫我食飯，我同我細佬一齊訂閱埋啊！順便幫我上呢度點讚 ，thank you。我靠你們咧！嗱，跟住咧順便咧，我講埋咧，我細路咧佢成日都喺度求住咧要俾啲粉絲嘅，所以你哋都可以幫下呢個人咧嚟咧嚟呢個人咧嚟咧嚟咧幫手佢咧嚟點嚟咧訂住佢啦，跟住咧俾你睇下，耶！我嘅指甲靚唔靚啊？我嘅指甲靚唔靚啊？有牌子啊！耶！拜拜啦，咁拜拜啦，愛你哋啊！